雞泡魚乾嘅湯，阿亮嫂喺室內廚房煮緊，阿亮就喺出邊煮緊。點解要將你屋企變成咁樣？係啦係。咁有好多原因嘅，其實你而且佢係一個有功夫嘅畫家。盧海鵬唔係阿亮哥試咪，哇好多標。咁我都唔知第幾次嚟你屋企啦，咁我都覺得好神奇嘅地方。第四次係咪？係啦，咁呢度係一個農村嘅地方，係嘛？但係咧，亦都係一個工作室啦，有錶啊剩啊咁樣。咁擺明就唔係應該點講？擺明就唔係一個農夫咁，但係又好似係，又好似享受緊啲。究竟係咩事咧？咁我想不如由你分享，究竟你點解要將你屋企變成咁樣？咁當初點解要搞咁嘅工作室？搞呢個工作室嘅時候咧，其實係有啲設想，但係個起步係好艱難嘅。都係以愛好為主啦。咁其實我同你好相處嘅地方，你又中意畫畫，你又中意手錶，咁啊變咗畫手錶。畫完手錶就畫錶盤，係咪？咁我又中意影相，我又係中意手錶。咁啊變咗咧就係我就去咗影手錶，係咪？影完手錶咧就又寫下嘢咁樣咯，就所以而家係算係半路出家，就半個鐘錶媒體人啦。咁當初搞呢個工作室嘅原因咧，其實除咗係話自己中意錶，想玩錶，想引入一啲手錶品牌入嚟，咁一個係謀生啦，係咪先？你都要揾食㗎，因為呢度係自己屋企，係咪？咁但係既然放低喺自己屋企去搞呢件事咧，就當咗佢係終身嘅事業去做啦。咁我都辭咗職，應該係21年啦。21年我辭職就開始搞呢個工作室噶啦。咁都成日會你唔使上班，你會有好多時間去思考問題。咁你會諗你識啲乜咧？識咩你？係啊，你識啲乜嘢咧？你可以，如果你唔打工，你有乜嘢可以謀生嘅咧？同埋有冇可能係將自己中意嘅嘢可以變成一個事業咧？咁喺呢個過程中，咁因為我本身喺手錶行業都10幾年嘅，咁我哋都係有啲資源啦。咁喺同品牌接觸嘅過程中咧，有一個比較好嘅契機咧，就係發現而家嘅國標咧，真係我覺得係佢哋好自強啦。而且自強之後，你出嚟嘅作品得到認可咧，你又好自信啦。真係疫情嗰段時間，全世界都停頓咗嘅時候，我哋中國反而係突飛猛進喎。即係你係停咗，但係我哋冇停，繼續緊啦。係啦，咁喺呢幾年見到我哋中國嘅品牌係即係越嚟越優秀，但係佢哋嘅路係好難行嘅。即係好多工廠品牌，我做咗啲錶出嚟，佢唔知道點樣去賣，佢唔知點樣去推廣，唔知點樣話俾人聽我有啲咁好咯。咁喺呢個時候咧，我就咁啱就接觸咗一大批優秀嘅品牌。咁我亦都睇到佢哋嘅潛力啦。咁我就好想既然我都做緊呢件事啦，我又唔理佢係有冇求生，即係話賺唔賺到錢啦。首先，我覺得我自己有個咁嘅機會去玩到咁多錶，已經係好開心㗎啦。咁但係咧，我裏邊發現一個問題就係，你如果每個撇開單獨一個品牌去推呢啲錶嘅時候咧，佢哋係單一㗎嘛，佢哋嘅 DNA 係單一㗎嘛，佢哋面對嘅客群都好單一㗎嘛。咁你就好難去聚集咗一批錶友啦。你即係你叫做你個蛋糕，你個盤係細嘅，你就永遠都做唔大。咁我就諗，不如有冇可能係將自己嘅能力啦，可以邀請到嘅，可以挖掘到嘅品牌，我哋大家叫做坐埋一張台，即係好似我嗰張台咁啦，係咪先？係將啲錶即係放晒一張台度，成紮錶，係啦，放晒一張台度，唔同品牌嘅錶。咁我哋可以通過網絡啦，或者呢度呢個咁嘅少少嘅工作室啦，可以邀請附近嘅錶友一齊過嚟玩。佢就一次性就可以玩到我哋咁多中國而家我覺得篩選咗出嚟比較優秀嘅品牌。佢就唔似得話你去
商場就可能都係玩分散嘅。係啦，咁我就希望做一件事，就係話首先挖掘啲優秀嘅品牌，第二個盡可能地當佢哋聚埋一齊。只要你嘅品牌、你嘅手錶唔同價錢、唔同風格都聚埋一齊，你先有可能將唔同嘅錶友聚埋一齊。咁我就先做咗前面嗰件事啦。咁做咗，亦都真係非常之感激，就咁多品牌真係非常支持。咁而家我呢度都有大概係10個品牌啦，有200幾隻錶喺度。咁200幾隻，所以呢度係一個小型嘅國錶展啦。基本上你嚟呢度咧，除咗極少數幾個品牌係冇喺度咯，因為有個地域嘅呢個點講咧？因為我本身有粵語啦，咁我哋會同廣東呢邊嘅品牌會接觸得頻密啲咯。咁廣東省以外啲品牌咧，就有個區域嘅限制啊，我覺得係。但都唔少㗎啦。咁希望就越嚟越多咯。係啦，咁就叫做喺玩錶嘅同時咧，順便可以推廣下我哋嘅國錶。咁所以而家主要嘅一個呢個工作室嘅功能，都係希望係盡到自己少少嘅作用啦，係啦，即係一邊玩一邊分享咁樣咯。OK， 好啊。喂，一陣間咧，我仲同你唔係，因為係你帶我，呢度唔係我屋企嚟，睇下咧你哋嘅農莊啊，好特別。好啊，好啊，好 OK。哇，好香嘅。跟住有隻蜜蜂出嚟針個鼻一下。但係我有種水瓜同埋苦瓜咯。中間要嚟即係野餐啊，日落嗰時候咁喺度攤下。哇！